香港，有人说这里是幸福之地，但其实所有东西都可以突然之间被消失。特别新闻报道，天文台预料台风波多野将正面吹袭香港。天文台不排除今晚会悬挂八号风球。Yes， 八号不用翻工，喂，入翻打牌了。正面吹袭，你不怕咩？怕啊，我怕冇车去 Ruby 屋企啊。行啦，换衫。哇，好彩有你咋，八号波。啲的士佬啊，仲唔乘機加價咩？誒唔緊要啦，不過聽日炒唔到期指啊，打風。但係正面吹襲喎，你唔驚咩？正面吹襲啫嘛，香港又有咩風浪未見過啊？我聽日啊去遊到海泳啊！喂，過咗八號啦，等咗你哋好耐啦，快啲啦！哇，已經嗌嘢食啦！八號風球你都嗌外賣，外賣仔好慘噶。唔好理啦，打風都要食嘢噶。街度咁啊！快啲食嘢啦！我都想吃一個。你今天打幾大啊？八號風球的八三八啦。十號風球啦，十三八啦。正面吹襲喎，你哋唔驚嘅咩？唔驚啊，最多咪冧樹啊、水浸咁樣，我哋做擋啊嘛。唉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快啲開始啦。我打聽朝噶啦。打聽朝。一切。係啊。都真係咁理所當然咩？咁啊，跑！啊，做咩事啊？哇！屌，停電啊！唔係，快啲拎個電話出嚟先，開咗個燈。我去睇一睇個燈箱先啊。快啲 call 管理處啦！喂，唔得喎，我收唔到嘅。喂，唔關個大掣事喎。打唔到卡啊，撈唔到啊。開唔到冷氣咧，真係好熱啊！點解你仲有信號嘅？收唔到噶，我谂住揿下咋，啊，不过就嚟冇电啦。啊死啦！我雪柜里面啲雪糕融晒啦，好贵噶。我等啲雪糕攞得就融啦。我融咗先。啊，点算啊？不如我哋出去睇下发生咩事啦。出面风大雨大，留翻喺度啦。使乜惊啫？听日就有翻电噶。冇事嘅，冇事嘅，好快就冇事噶啦。この子たちの分だけでもいいですから、お願いします。なんで泣いてんの？わかんない。こういうのもたまにはいいわね。あなたは命がけで笑えますか？サバイバルファミリー。我哋去边啊？不如算啦，咪系咯，唔使翻工，咪当放日假咯。点解？大家都好像当什么事都没发生过一样。